and worn, and you feel like you can't go on。親愛嘅老婆，數數手指，原來我哋都已經一齊咗就快6年㗎啦。我好多時候諗翻以前嘅嘢，都好似仲係好似琴日發生咁，仲好歷歷在目。我哋嗰陣時成日咧好中意問我咧，我中意你啲乜咯？我次次都係答你話我中意你靚咯。咁呢個當然係真㗎啦。咁其實我仲中意你好多好原因嘅，好似你好孝順啦，對屋企人同埋長輩都好有上心啦。即係無論係自己爸爸媽媽同埋屋企人都係啦。同埋你好有愛心咯，同埋對啲小動物好有呢個同理心，好温柔。又温柔啦，又有耐性啦，又善解人嘅，其實仲有好多數唔晒。不過最重要嘅係，我中意你就係可以喺你面前可以毫無保留咁做翻最真實嘅自己啦，即係可以唔怕醜喺度成日喺度亂咁唱歌啊，喺度噼里啪啦做最樣衰嘅自己啦。佢開心嘅時候，我哋可以一齊分享啦；好困難嘅時候，我哋可以一齊去面對。我覺得呢種感覺好似淨係得你可以俾到我，呢樣嘢係無可取代。從今以後，當你喜樂，讓我分享你的喜樂；當你憂傷，讓我分擔你的憂傷。在你健康或病痛時支持你，與你在愛中共同成長，終身對你忠誠，直到永永遠遠。成日諗咧，其實人係咪真係有呢個前世今生嘅？即係如果有咧，我覺得自己上一世應該真係做咗好多好事咯，即係甚至拯救過呢個地球咯。佢今世先有咁嘅福分可以遇到你咯。嚟緊我會繼續努力，會做一個好老公啦，去保護你啦，愛惜你，照顧你，即係唔會俾你令到受到傷害，成為你最堅強嘅後盾。最後，我想衷心多謝你選擇咗我成為你嘅老公，羅永恩，我愛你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羅永恩願以你陳繼睿為我合法丈夫。好多謝你一直陪伴喺我身邊，以後我會盡我全力愛護你，同你一齊成長，一齊變肥又好，變瘦更加好，最緊要一齊慢慢變老。